呢個成語叫做門可羅雀，就出自《史記》嘅嚇，講話賈宅公為廷尉，咁門口一個人都冇嚇，講咧就好似咧人冇，因為啲雀仔係驚人噶嘛，咁結果咧一個人都冇，成個門口咧就好多雀仔可以攞張網嚟捉雀仔咁樣，比如係門庭冷落冇人嚟。咁呢度咧就要鬧一鬧個簡體字羅字唔知點解會發明咗個咁嘅字出嚟。其實如果我哋睇簡體字個羅字咧，門可羅雀個羅咧，其實佢就已經有門可羅雀呢一個意思入邊嘅啦。嗱，我哋見到咧一個四方框加兩棟咁樣，就知限制你嘅意思啊。譬如我哋嘅繁體字買字賣字都係用呢個頭嘅。咁然之後咧，繁體字嘅嗰個羅字咧就係咧上面呢個四個一個框框咁樣啦，加兩棟。然之後咧一個絞絲邊，跟住一個字，字就係隻雀仔啦，尖嘴嘅雀仔咁一條絲，即係一個絞絲邊即係喺絲綁住一個雀，綁住雀仔咁咁羅字本身就有捉雀仔嘅意思漏咗講個門可羅雀個羅字呢個叫妄字頭呢個邊旁叫妄字漢朝嘅時候咧，有個廷尉叫翟公，位高爵顯，即係好高權位啦有權有勢，高朋滿座，賓客盈門好威水好氣派。咁人嘅特性就係中意攀附啦，咁所以咧翟府門前咧車水馬龍，就趨炎附勢嘅人咧來來往往好熱鬧行路都行唔到咁滯門口啲人。咁平時翟公咧一呼百諾，威風凜凜一呼百諾即係一講嘢，大家個個一齊應啦。大家咧就茶言變色，阿諛奉承都向呢個翟公表達自己嘅忠心啦。咁有啲咧就講得好肉麻啦，就話我哋要自細跟隨你忠心赤膽至死不變有啲咧就話我哋係我嘅再生父母以後就係犬馬相報。翟公見咁多人咧忠心自己，就好開心啦。但係有句說話叫做人無百日好，花無百日紅有人咧就彈劾翟公話佢咧執法不公。皇上一怒之下咧就罷咗佢嘅官啦，削職為民死火啦。今次真係手下啲人咧一見到佢咁知道大鑊啦。以前嗰啲咧講到話自己點忠心嗰啲賓客咧，見到翟公冇咗官做咯個個走晒，投靠啲新嘅主人去啦。咁以前翟公屋企咧就好熱鬧嘅好多門客啲門客咧多到咧就話啱啱都講過啦，喺條馬路嗰度咧逼埋，啲人都入唔到嚟咁滯嘅。咁我哋知道咧，以前咧啲人咧就唔係好似我哋而家住高樓大廈咁樣嘅，係有嗰個都係全部都係平房嚟嘅，而且啲達官貴人啲屋都好大嘅。如果有機會，我可以去一去客家啲地方睇翻嗰啲以前啲遺屋嗰啲真係好大嘅。咁所以咧，而家冇晒人啦，啲雀仔飛嚟飛去，真係求其攞個網都可以捉到幾隻咁樣。過咗冇幾耐，皇上咧就發現咧，以前咧對翟公嘅彈係錯嘅，就幫佢恢復原職，親自召見佢，仲加以撫慰，重重有賞咁樣消息傳出之後，翟公恢復原位咯。嗰班走咗嗰班門客咧，哎呀，真係厚面皮厚又走翻嚟。從此咧個門口又水泄不通。但係今次咧，翟公都知道呢班人咧勢利之徒，就喺門口寫咗24個字：一死一生乃知交情，一貧一富乃知交替，一貧一賤交情乃見就將自己咁樣嘅沉浮人生咧寫咗出嚟同諷刺一下呢啲咁樣嘅門客。咁啲門客見到咧，都有啲唔好意思啦，係嘛？做人做到咁犀利，咁所以咧就走翻啦，散咗啦。後尾咧就翟府門口咧又從此又蕭條翻，咁可以用門可羅雀4個字形容門庭冷落，無人來往啦。咁我哋而家咧有時咧講話有啲咁唔一定講話一啲好勢利嘅人。
唔去一啲嘅有官有位嘅人嘅屋企啦。咁有時譬如我哋講話呢間酒樓冇晒生意嚇，一個人都唔嚟，亦都可以用門可羅雀呢個成語嘅。